喂，歡迎嚟到大欖郊野公園，我哋今日比賽野外定啊！啱先有一隊上咗去嗰個竹林深處咩教？跟住強姦，跟住強姦。好，咁我哋咧依家就係其實今日大欖郊野公園咧，咁就野外定向咧，咁啊其實大家你見到我哋根本係喺度野餐嘅呢度，好舒服嘅其實。咁我哋就睇下龍仔，龍仔你今日帶咗啲咩嚟啊？帶呢個啊！咁撚大雨水嘅，我影唔到，咁啱影唔到，留翻俾你。影咗先。唔好，影咗你先，佢嗰啲秘密武器，大包。兩個。哦，即係戇鳩能量棒，係啦，仲咁撚大支水，仲咁撚大支水。差唔多啦。好啦，然之後到我，我就呢啲招係大會提供嘅，咁我就帶咗個戇鳩雪芳大哥嘅。咁啊，傑神你帶咗乜春嘢嚟啊？梗係自己搞到係能量棒啦。哇！主角嚟啦！玩你卡嘅地圖。喂，要強先生。打條招嚟嘅啫。打條招嚟，我哋呢個乜鳩嘢嚟㗎？呢個乜鳩嘢嚟㗎？你要㗎？你嘅傑神。仆街成底餅帶過嚟仆你！屌啊！完啦，我哋繼續我哋個旅程啦，唉，好嘢！好，拜拜！屌你仆街，喺有郊野公園掟蛋糕食屎啊！